嗱，我都講咗嚟，先郵輪好叻㗎，你冇理由話佢知你會遲到啊，揾唔到碼頭，冇任何嘅藉口，每人一張。嗰張房卡就俾張你。如果你唔小心中間中途自己蕩失路或者遲到等等，請你揸住呢張紙俾啲司機。所有沖繩市立巴士所有嘅司機睇到呢張紙都識得送翻你嚟呢個碼頭嘅，你即管放心啊！所以各位呢張紙你一定要 keep 好住。我哋每一站都有一個集中嘅時間，大家一定要遵守時間。咁我哋第一站呢將會，第一站呢我哋會去一個景點叫首里城㗎。咁呢去到嗰個景點嘅位置呢，我哋部車呢會停喺地下停車場㗎。等陣間我哋過咗去先知道我哋停喺負一層定係負二層，但係無論停喺邊一層都好，大家落車之後都向後行，唔可以向前，因為前面係通道係開車㗎。咁啊行到車尾之後呢，用你嘅手機或者相機呢，喺車屁股後邊影張相，知道呢個車牌號碼。我哋今日成日都係用呢部車啊，所以呢各位呢唔好用腦去記啊，等間買多個數字容易溝亂。就影張相得㗎啦，喺車後邊影，千祈唔好衝去車前邊，黑司機會俾你嚇親㗎嚇。因為點解呢？停咗車之後，所有啲乘客落完車都係向後行嘅，啊，無論前邊一邊都係。所以各位呢，落車之後喺車屁股後邊影張相，呢部車就係我哋用全程㗎啦嚇。如果覺得曬嘅朋友，可以旁邊有窗簾，可以拉個窗簾嚇。咁呢，大家而家呢，俾啲掌聲俾我隔離呢。